嚟到第14題，咁題目話呢 L1 係 given by 一個 expression 係 ax 加 y 等於 b， 咁咪將佢寫翻做最傳統嘅 slope 同埋佢嘅 y-intercept 嗰個 form 先，咁就係 y 等於負 ax 加 b， 咁然之後 L2 就係 cx 加 y 等於 d， 咁就係一樣啦，寫翻做一個最傳統嘅 form， 就係呢個 form。咁然之後我哋再試下揾啲 x-intercept 同埋 y-intercept 啦。咁我哋睇咗 y-intercept 先啦。咁 y-intercept 呢度就係 d， 即係 L2 嘅 y-intercept 係 d， 然之後 L1 嘅 y-intercept 係 b 啦。咁然後再可以睇睇佢哋嘅 x-intercept。咁 x-intercept 咧，原來兩條線嘅 x-intercept 一樣嘅。咁第一條線 L1 嘅 x-intercept 就係 b 除 a 啦。咁然之後第二條線L2 嘅 x-intercept 咧就係 c 除 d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點樣睇 x-y-intercept 咧，咁其實就係我哋有一個佢最 general 嘅 y 等於 mx 加 c 嘅 form 噶嘛。咁如果我哋想揾 y-intercept 咧，咁即係 x 等於0，咁佢就揞住個x 個 term 咧，咁佢 y 就等於 c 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如果想揾 x-intercept 嘅話，我又揞住有 y 個 term，即就會變咗係 y 等於0啦。咁就你再 solve the equation 揾翻個 x 咧，咁就做到噶啦。咁如果係另一個好常見嘅 form 咧 ，ax 加 by 等於 c， 或者 ax 加 by 加 c 等於0咧，咁個做法都係一樣嘅。咁你揞住嗰個，即係你想揾 y-intercept 就揞住個 x， 你想揾 x-intercept 就揞住個 y 咁就可以噶啦。咁咧，我哋再翻嚟呢條 MC 嗰度，咁佢問 A 係咪細過 C？ 咁 A 同 C 係咩咧？咁 A 同 C 就係呢兩條線嘅 slope 啦。L2 嘅 slope 就係負 C，L1 嘅 slope 咧就係負 A 啦。咁我哋係可以知道咧，原來負 C 係大過負 A 嘅。咁所以咧，當我哋左右兩邊一齊乘負1嘅時候咧 ，C 就會細過 A 啦。咁所以嗰個 statement 1咧就係錯嘅。咁然之後問 B 係咪大過 D 啦？咁好明顯啦，B 係高啲噶嘛，咁所以 B 係大過 D。statement 2係正確嘅。咁佢最後 statement 3就問 A 乘 D 係咪等於 B 乘 C 啦？咁我哋睇翻呢一條式，咁我哋咧就真係可以得到呢個等式嘅。咁所以咧 statement 2同埋3都係啱嘅，所以答案就係 C 啦。